上年芝柏嘅1966就取得空前嘅成功啦。咁今年我哋揾咗芝柏嘅 Vincent 為我哋介紹一下，究竟今年佢哋有啲咩新嘢。喂，到咗啦，隨便坐。喂 Vincent，你哋芝柏錶今年有啲咩新嘢介紹啊？芝柏錶咧今年適逢225週年紀念啦，我哋咧有好多新款咧都用咗我哋經典嘅款式嘅設計咧，去嚟做我哋今次新錶嘅靈感嘅。咁好似呢一隻三金橋嘅陀飛輪咁啊，呢個嘅靈感嚟自於咧我哋當年咧1889年咧贏咗巴黎世博會一個大獎嘅一個代錶啦嘅陀飛輪嚟嘅。咁我哋就有呢一個靈感去做咗呢一個新錶。咁你睇下咩意見啦？喂，新裝同舊裝有咩分別啊？新裝同舊裝嘅分別咧，嚟自在於咧我哋嗰個藍寶石水晶玻璃咧，我哋要加厚咗嘅。咁加厚咗個好處咧，就可以放大啲嗰個機芯同個錶面嗰個嘅視覺效果，咁令到個客人可以睇得清楚啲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喺個錶面度咧都會做咗一個日內瓦飾紋，咁就做得非常之細緻嘅。咁個3條條咧都係用人手一個手工去做一個嘅打磨，咁都會做得好精細嘅。咦，咁女裝錶方面又有啲咩介紹咧？嗱，女裝錶咧，我哋有2款新嘅貓眼系列啦，咁包括呢一隻貓眼嘅陀飛輪啦，單金橋設計，咁個錶面咧係8貝做一個嘅錶面啦。不過咧，我哋用手工咧就挑咗一啲腰果花喺個錶面度，咁就係一個特別嘅效果啦。咁希望女士都會中意啦。呢一隻咧就係女裝錶嚟嘅，都係貓眼系列嘅。咁我哋用咗砂金石咧去做呢個錶面啦。咁而6點位咧，我哋有一個日與夜嘅顯示。咁你見到金色呢一個顯示咧，就係24K 金嚟嘅。咁佢會轉出日光啦，同埋月亮嘅。咁你可以睇睇。我哋今年真係唔該晒 Vincent 為我哋介紹咗咁多芝柏嘅新款啊！唔該晒 Vincent。多謝你嚟，真係 thank you。